煲粥都係用翻啲舊新少少嘅米會好啲嘅，落啲油落去啦，最主要係醃咗啲米嘅啫。皮蛋啦，煲嘅時候會綿啲滑啲啦。海魚啊，咁我哋啲粥會落魚湯啊，個味道會鮮味啲啦。呢兩個字要搞一搞佢咯，要係啦。一燶咗嘅話就成餐倒咗去㗎啦，要。煲好之前就落粥咯。啲米咧係開晒咯，即係溶晒咁樣，一粒粒嘅咁樣。咁呢啲係為之係煲好咗咯。嘢係生，係擠落去煮嘅，或者生。好多人就係用本身嚟講呢啲，如果整熟咗，咁咪唔算生滾粥。好似而家排艇嘅粥嗰啲咁，根本係全部都係熟，只不過淋個滾粥上去啫。嗰個火好緊要咯。我諗煮粥嚟講，冇乜人用呢啲咁猛嘅爐，比較好難控制。如果你唔係用慣呢啲咁猛嘅爐咧，好容易會燶。嗰個比較受熱比較均勻，受熱比較均勻。忙嘅時候咧，2分鐘嚟嘅。呢碗煮咗5碗之後，已經開始有啲微焦啦，你即刻要換啦。你睇呢個18年到啦，你每日都摸住佢啊嘛，係嘛？有1斤重，而家得翻可能都係14兩半，唔見咗兩半。散咗2半去啦，咁啊大概18年到啦。我慣咗喺度㗎啦，我日日都上嚟呢度啊。碗粥好食咯，22、23年到啦。嗱，我一陣間去飲茶㗎啦，我都要食碗粥。真係喎，你問佢哋啊，成日話我㗎，點減肥啊？梗嘅。好食咪食多碗咯，唔好就叫佢食都唔食啦，係咪？煮一碗魚腩粥嚟講，爆魚腩嗰個溫度要控制得非常好。薑汁咧，我哋都要分開嚟放，重在先，輕在後。因為你啱啱爆完嗰碗魚腩嘅時候咧，落鑊去煮，重嘅薑汁會將嗰個腥味帶走，輕嘅薑汁將個甜味帶出。煮一碗魚腩粥個竅門都係妹姐教我。嗰陣時佢都50幾60歲啦，嗰陣時我好年青啫喎，可能都係20零歲。我哋當時都係兩個都喺同一個地方做嘢。咁佢話同人打工咁多年，咁有機會可唔可以話自己做下咧？真係好似有啲緣分咁樣。咁啊兩個一老一嫩，真係想話搞一檔自己做到出嚟嘅嘢。嗰陣時妹姐咧，就等於我而家我企呢個位啦。佢係煮嘢，佢都花咗好多心機教我，亦師亦友，亦都係當佢父母咁樣。咁啊，雖然今時今日佢已經唔喺度啦，咁啊，相對於我將佢教俾我嘅嘢，我而家就傳翻俾佢嘅下一代。阿人叔好隨和嘅，你話乜佢又乜嘅，修養好好，我都學唔到佢。我諗呢個拍檔嚟講啊，
如果講香港嚟講啦，唔排第一排第二㗎啦。你話可能拍檔可以做到3代，係好可能嘅。做人開心咪 OK， 所以我煮碗粥我自己都認為開心。我企埋去做嘢，我係好心情好。好啦，攞翻嚟啦。魚片就要薄，如果你魚片厚咧，佢骨粗嘛，變咗時候咧成口都係骨，唔好食。牛肉都係一定要薄，越薄越好，因為點樣食起嚟你先鬆化。通常翻到嚟啊，切到差唔多叫做收工咁滯㗎啦，冇停㗎啦，叫做可以叫做。走樣啦，及仔，走樣啦。我阿媽好犀利嘅，你唔可以喺度玩咁樣，玩啊真係唔得㗎，鬧㗎啦！一嚟嗰下嘢咧，爆晒棚咯，成棚人都好啦，佢唔會俾面你嘅，照鬧我嘅。我試過咧就係走咗去唔翻嚟，即係頂唔順啲脾氣啊嘛，知啦，好熱，咁啊即係真係着水鞋都揼水鞋走㗎啦。我哋嗰時後生仔冇興趣做呢啲嘢嘅，根本就係冇興趣嘅，直情係冇興趣。不過我中意做咗啲對於電子啊嗰啲嘢，我最中意嗰啲嘢咯。結咗婚有咗 BB 嗰陣時咧，就卒之都要翻嚟。你冇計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結咗婚，你走去邊度啫？因為你話先一時衝動發脾氣一定有啊，咁咪話咁諗下自己就係又唔啱咯。我好多謝佢嘅。係嘛？如果唔係咁嚴格，你邊度可以做到啲嘢啫？讀完書出嚟做咗幾年嘢，加上好似冇乜發展空間咁樣，咁咪嘗試下翻嚟屋企幫下手啊，睇下有啲咩轉變咯。我阿嫲嘅心願都係話想我翻嚟幫手咯。擺度唔好喐住啦，喂！呢啲嘢。煎香啲魚咯，跟住我嚟煲湯咯，係啊，啲湯熬可能2至3個鐘度啦，係啦，咁就溝埋啲粥一齊去煮咯，咁樣溝埋啲粥一齊，咁就變咗係類似魚湯粥咁樣咯。得帶你出嚟。1、2個字到啦，打一次咯，我會係啊，因為驚佢黐底。因為粥你如果一窿底嘅話，你第二朝冇得賣㗎啦嘛，變咗就係啊，所以就比較緊張啲咯。全部可以咩都唔使理，淨係要睇住煲粥咯要。冚埋個蓋啊！你冚住佢，啲滾上嚟㗎嘛，唔滾住滾上嚟㗎嘛，明白未？其實唔係好難，好容易嘅，即係好似佢而家哇揾到咁樣啦，咁你要收細啲個火咯。我入嚟嘅時候佢都喺度噶啦，佢教我煲粥嘅，我都係跟佢學嘢嘅啫嘛，都係。佢而家翻夜晚嘅，咁我有時為佢放假，我咪頂佢位咯。
一慢波頭咪黐底咯，衰話你真係，唉，衰話你真係，唉，好搞啊，得啦，搞咗啦，搞起啦，慢波咪黐底咯，加咗多嘛，唉，快火做啊，快火做啊，起泡啊！跟住快好慢。佢頭先咩嘛？嚇！爆晒上嚟啊嘛！寫翻唔緊要，幫佢個得兩顆上嚟啊！啊，我同我搞住咯。哦，好簡單問題，唉！你唔望唔得㗎，佢嘅煲行咗出去唔睇煲粥嘅點啊？佢煲你知咯，撈曬底，慢火煲啊，唉！又整佢。佢經驗又多過我咧，有啲咩喜事上嚟，突發事件佢都可以應付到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可能如果我嘅話，我又唔夠經驗，我可能要諗咯，可能突然間要諗一諗啊，點做好咧？點做好咧？跑步咗20幾年㗎啦，頭尾都30年。第一次跑步咧，就跑咗1公里嘅啫，膝頭哥唔得啦。咁啊睇醫生啦，醫生係教你嘅發炎啊成㗎啦嘛，你唔跑得步㗎啦。我冇理由㗎，人哋得我點解唔得咧？試下啦，慢慢練啦，練下，咪又冇問題咯。而家心態係享受個過程啦。咁我而家都1個禮拜1日啦，翻6點半咯，跟住其餘時間都7點零8點啦，因為太早起身冇乜精神，諗唔到嘢㗎咯。佢唔中意跑步嘅，佢話跑步好悶，唔得嘅啦。細個嗰時就梗係啦，我逼佢做嘢㗎嘛，點解你唔做啊？而家你唔得㗎啦嘛。而家佢唉唔好啦，你跑啦，我自己瞓下覺先。可能我同佢一齊住，佢覺得我太夜瞓啦。你咁夜瞓，你邊有精神做嘢啊？冇精神做嘢㗎啦，行埋一邊先啦，咁樣唞下先啦，咁樣啦。1兩個豬潤粥，1個魚腩粥，2個得荷包啊！佢同我係根本係好極端嘅人，我係東，佢係西嘅，我諗嘅嘢唔同嘅，我成日嗌交咁解。即係有時我睇唔過眼啲嘢咯，你知我啲人火爆㗎嘛，一唔勾曬埋咁又肥佢咯，搞糟啊！搞多啲先㗎。鴛鴦酒嘅，買下咖啡茶其實以前嗰啲否決咗佢嘅，試過咧就係有啲遊客嚟過咧，個個都飲咖啡茶，咁就話不如咁樣啦，老豆諗下都好喎，橫掂都有個檔口，點解你唔諗啫？咁我開始俾佢感動到我，軟化咗啦。我好啦，你咪諗下咯。可能後生想試多啲新嘅嘢啊，咁樣咯。其實都係想幫鋪頭整多啲新嘅嘢嘅啫。嚟咖啡，嚟溶啲嘅。個人喜好咯，係咪啊？有時你食完碗粥咧，都想飲啖水啦。問題就係話，中意玩嗰隻始終都係中意玩後生仔，係嘛？中意玩嘅你知啦，又中意休息，個人就喺度，個心就唔喺度。我鞭策佢呢樣嘢，我可以接受你年青人有少少懶散，但係投入一定有，冇投入唔會延續落去嘅。咁到而家希望佢都即係話都俾我哋睇到都可以做得到。你打個魚。
呢個 very good 妹記啊，好唔好啊 ？very good。哎呀，乜你咁㗎？咁又唔得啦！你係魚腩，你撳第喐，魚腩粥。冇喐，撳低嘅。有快俾啊！正要腩肉，開鋪咁耐，佢哋都唔落單嘅已經，有聲氣啲喎，佢哋話老人家。肉丸藕啊！擺明咪魚片咯，可能比較容易啲發音。豬潤粥我哋會叫荷包。荷包一籃。阿女，我建議過咪寫單啦。咁佢哋話慢啊嘛，佢哋話咁慢咁冇辦法啦咁樣，即係唔可以話一次個句改就改咯。我入咗嚟可能而家6、7年度啦，其實都轉變咗好多㗎啦都。都係及底啊！可能以前攞碗粥，佢哋會就咁攞隻手，就咁攞去。但係我哋而家係會加隻碟仔，隻手唔會掂嗰啲粥咯，衞生啲咯，咁樣就。嚟及底加皮蛋。啊，嚟我嚟。有啦。我都及底啊！呢個嘴架得㗎。我都唔加阿梁叔咁快煮嘢，佢冇塞車嘅，點樣爆棚都好啦，佢唔會亂嘅，好犀利㗎，佢真係摩打走嚟嘅，真係，我都怕佢唔到。唔止摩打走啊！因為係逼出嚟啊嘛，我都冇得俾你賣。佢出名快啊，唔使15秒起一碗粥咯，可以係。我可能我要25秒咯，因為佢執馬快啲嘛。我要睇嘢準啲咯，睇嘢。一隻碗落幾多粥，佢可能得一殼3/4，跟住落埋啲料，係啱啱好一碗粥咯，咁樣。我唔得咯，我可能要量下佢啊。腩及啊，加潤啊。加潤啊，腩及加潤啊。你睇佢煮嘢知，好似棘，唔得流暢啊！因為點解少粗啊？因為把刀你唔磨邊度嚟啫？啊！而家佢就係去到當咖啡咧，佢要睇翻嗰邊啲嘢啊嘛，所以變咗咧佢會生疏啲嗰啲嘢。而家成個心思都希望喺第3代，當然要花啲時間係鞭策嘅，將佢嗰種好勝、收、耐性發揮出嚟，咁我哋可以退休啦。新年快樂！好凍啊！係啊，今日年初2啊，冇得放假，又約到我朋友啊，租架船，同佢2個漂魷魚咯。喂，今日靠你㗎啦，姐。邊度？學釣魚啊！其實細個都識釣魚，佢帶我出嚟釣魚㗎嘛，第一次。係咯，我諗11歲到啦，即係揸嗰啲舢板嗰啲蛙艇咧，蛙出去釣咯。到啦！呢度係沙頭角啊，我哋對出雞公頭，我哋叫係啦。
要戳下佢嘅喎，引下佢埋嚟嘅喎。哎呀，甩咗喎！哎呀，好大隻啊！有咯，甩咗。好得意嘅就要得啊！呢缸係釣咩魚？呢啲缸咧係釣魷魚嘅，佢哋。我哋唔係嘅，一條絲就走天涯㗎，啊，乜嘢都係靠手㗎啦，冇魚，冇啊，師傅。有。啊，講翻嚟啊！有，講翻嚟啊，係啊。咦，勁喎！條友仔勁咗你講上嚟，開山餐啊！邊個話開？求其啊！呢個。係夠嘅，唔緊要，冇水唔緊要。誒，好玩啊！唔係，我發覺咧係利艇頭啊，艇頭中好多啊，真係。姓賴啊！幾時開齋你啊？呢個大，隻大。係啊，好重啊！咁犀利啊！有咁犀利啊！我唔發威，當我病貓啊！噴啊！吞！打起手贏咗你哋真係。我覺得講緊又一定呢樣嘅。你話咩乾，又話世界嗰啲得嗰幾支，戴維斯嗰啲乾。佢呢啲我讓佢啊嘛，梗係啦，我俾面佢啫。其實我同佢冇乜計仇嘅，即係可能喺鋪頭講完就算㗎啦咁樣，第二日就冇嘢㗎啦咁樣咯，都係。我而家可能長大咗啲啦，識嘅嘢多少少咁樣，即係可能有時覺得佢講嘅嘢唔係冇道理嘅，即係有時都 OK 嘅，有時都。我哋嗰啲年紀大啦嘛，開始要推下來㗎啦。希望佢可以接手到之後咧，佢自己發揮咯。我開咗個井俾你，睇下點樣要攞水飲啊，就呢樣嘢咯。